成功之前絕對不要放棄夢想咯。想過翻啲自己嘅生活啦，唔想再去咁衝動咁樣走上前咯，有啲後悔咯，可以話係基本上冇晒火。雞扒妹頭號粉絲寶生，除咗對雞扒妹有一份衝動之外，滿帶理想嘅佢，亦曾經對政治有幾分衝動啊！8至9歲嗰個時間，樓下咧有啲類似議員辦事處開幕，以為佢裏面有個社區中心，有啲康樂棋啊，有啲大富翁玩下咁樣咯，完全唔知幫嗰個係民建聯咯。反高鐵嘅時候就係一個轉捩點咯，我就係由民建聯跟住跳翻出嚟。行錯路差錯步，邊個冇試過啊？但明明一個對香港有理想嘅青年，又點會由頭號雞扒仔變成任人冇嘅港豬啊？有啲朋友啦，喺年初5嘅時候，佢哋要上庭，咁就過去聲援佢哋，同對面保衛香港嗰班就有啲少少衝突，俾人哋拉咗，俾人判完啦個社會服務令160小時，差唔多半年時間，即係基本上係浪費咗1年嘅時間。年少多好，不甘安於封建制度裏，迷信上街真理會達到。唉，只可惜生命是必須妥協啊！最大嘅感受有啲後悔咯，因為去到而家俾人判完啦，咁發生咗好多唔同嘅事啦，見盡咗好多唔同嘅咩叫真朋友啊，咩叫假朋友啊。好多唔同嘅朋友，因為走出嚟前線抗爭，由佢哋俾人拉，去到今日有無數嘅自己嘅朋友喺監獄裏面坐緊，但係冇人幫佢哋，冇人去睇佢哋。我自己覺得對社運心灰意冷。如果命運能選擇，或者有人會揀返做個鍵盤戰士。我最多會喺 Facebook 度留1、2句言啦，但係唔會再出嚟，唔會翻轉頭。開頭出嚟嘅時候係想香港會有啲改變，但係咁而家睇落，無論做啲咩都好，都改變唔到香港。咁不如切切實實咁樣退出咯。有口難言嘅寶生一直唔肯講清楚退出社運嘅原因，同上次受訪講雞扒妹嘅時候簡直係兩個人啊！但即使咁驚得罪人都好，寶生最後都講咗一個好圓嘅故仔，即係好似從前有一個路人遇見一個揸兜嘅黑衣人，嗰個路人就得咗啲錢俾個黑衣人，嗰個黑衣人又我可唔可以唔講咩？嗰個講完會死咁咯。而家我哋身在呢個摩天輪，其實就好似等於我呢一年咁樣，試過走到最高峰，同雞扒妹約會咯，試過跌到落盡頭，跌到落谷底，又唔話對香港死心嘅，做翻一個又唔係叫憤青嘅，做翻一個冇咁港豬嘅香港人咯。